好，而家就開第二盒啦，閃色寶藏啊都係，開唔到。cut 頭。唔使。睇下佢膠紙有冇開過先。OK 係冇嘅。果然唔係散包嘅話，都唔會有啲咩問題。你仲要喺嗰間嘢嗰度。儀式。之後就咣。好，呢盒第二盒，我哋13579咁抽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我今次兩包開。你要唔得？唔得。你要左定右？我要呢邊。問卷。瑞閃2L。好，到我。噔噔。你嗰個一盒買㗎嘛，咁咪有機會應該人哋盒盒都係咁咯，我覺得。唔會，咁唔會。我即係你唔係。兩個大叔。仲有一張閃，然之後有 R，仲有好多。2L。
最後呢個尾4。喂，呢張係最尾一張食為，之後 yellow。到我啦。好。睇睇先，唔好睇大叔，睇大。哦，喂，又係呢張嘅，點解雙重嘅？尾2。我係最尾一。後面。